Hello，大家好。啱啱買咗新玩具 DJI Pocket 4，咁啊急不及待要試下機，同埋同大家分享下，我想拍一啲嘅會計嘅 topic 啦咁樣。咁今日講咩咧？就係講interest income 嗰個 taxability。咁大家都可能會知道啦，一般情況，特別是又話，如果嗰個 interest 係喺個 band 裏邊賺取嘅，大家都知道係唔需要交稅啦，係咪？嗰個interest income。咁好啦，除咗呢種情況之外，咁其他最常出現嘅情況就係咧，就話當你間公司借咗錢俾其他公司，其他公司當然包括就話自己嘅集團公司一啲 related income 嘅情況啦。咁你賺取咗 income 啦 interest income 之後，到底個 interest 需唔需要交稅咧？係啦，咁就係我今日想講嘅topic 啦。咁基本上去判定嗰個利息收入使唔使交稅咧？咁稅局都有個所謂嘅機制標準啦，或者佢哋用嘅一啲嘅 test 去衡量嘅。咁佢哋用緊嘅 test 係咩咧？咁除咗你話最基本都成廿幾年前係嘛，開始已經有2004年啦，好似DIPN 13講嗰個關於嘅利息收入之外咧，咁最近比較就叫指導性啦就係2023年咧。咁稅局同呢個香港會計師公會都有啲 annual meeting 嘅，咁個 annual meeting 裏邊都會不時談及一啲業界關心嘅課題啦。咁而呢啲嘅課題咧，稅局會作出一啲佢哋嘅睇法啦，或者叫立場啦咁令到業界有一啲嘅所謂指引咁樣樣嘅。咁呢個嘅interest income咧，係喺2023年嘅annual meeting 裏邊咧談及過。咁呢啲文獻喺邊度揾到咧？咁喺稅局嘅官方網站會揾到嘅。咁應該喺個HKICPA 啦網站應該都揾得到。咁嗰個係公會裏邊嘅叫 Tax Bulletin Tax Bulletin 34 2024年4月發表嘅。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睇翻個 source document 啦。咁我今日嘅分享都會係集中 base on 呢個 tax bulletin 裏邊講嘅嘢，咁同大家分享翻嘅。咁係啦，稅局會根據一個叫做test 啦，或者叫兩個 test 啦一個 credit test 同埋 operation test 去評估翻嗰個interest income 係咪要交稅嘅。咁嗰兩個 test 裏邊到底咩情況係啱應用咧咁樣樣，咁嗰個 default test 即係話兩個之中咧 default 咗一定係以起步點為 operation test 做起步嘅 ，unless 你嘅情況係符合呢個 credit test， 咁你先至可以用 credit test 去做簡單評估嘅啫 ，otherwise 都會用翻 operation test 嘅。咁到底個 credit test 係乜嘢咧？咁樣樣，咁個 credit test 就來得比較直接簡單，咁即係話。嗰個關注點，如果你嗰個 loan 嗰個貸款係嗰個地點同埋 make 呢個貸款呢個 loan 嘅 decision 喺邊度做，例如喺香港做嘅呢個 decision 係個 top management 係喺香港 make 呢個貸款嘅 decision 喺香港啦咁又或者嗰個loan 本身貸款嘅地點嗰筆錢喺邊度提供咧都係香港。咁呢兩個叫做關心點啦就會係嗰個 credit test 嘅核心啦。咁至於乜嘢條件或者重要地嚟到決定可唔可以用呢個叫 credit test 咧？咁簡單而言當係有3個條件咁樣啦。咁第一個條件咧就係話如果你嗰筆貸款嘅資金係來自於公司內部嘅 retained earning 啦，一啲閒散嘅資金啦咁樣就唔係 from個 bank 借翻嚟嘅情況，咁就係條件一啦。咁第二種情況咧就話係啦，正頭先我嗰個啦，就話你嗰筆資金咧就唔係響金融機構即 money lender 或者銀行度借翻嚟嘅，係你 from 自己公司內部嘅啫。咁第三就話啦，咁你嗰筆貸款咧就係發生嘅頻率咧就唔係話哇一個月都借一次，好頻繁地借到好似做緊生意咁樣啦好多時可能係偶爾一次性咁樣嘅一筆個貸款。咁符合呢3種情況咧，基本上就可以用嗰個叫做credit test 啦，去衡量嗰個interest income 嘅 taxability 啦。
咁嗰個 annual meeting 裏邊咧都舉咗3個叫做例子啦。咁我都唔無痛地唔使諗啲咩例子啦，用翻佢嗰3個啦。咁呢啲例子咧都不停地被唔同嘅大會計師樓啦所引用翻㗎啦。咁基本上嗰3個嘅例子咧就包括第一個就係嗰個叫做貸款嘅結構啊。咁如果個 A 公司係啦 ，A 公司咧用佢自己公司內部嘅一啲盈餘係啦，去借俾 B 公司，let's say 借咗1 mil 啦咁樣嚇，俾 B 公司。咁如果 A 公司並不是呢筆貸款係由呢個金融機構借翻嚟嘅，咁呢種情況咧就會評定為一個叫做simple loan money 啦，咁嘅樣就符合呢一個叫做credit test 嘅情況啦。咁第二種情況咧就係又係啦，講緊集團公司啦嚇，let's say 嗰個 mothercom 就向呢個subsit 去作出啲貸款行為。咁如果嗰個 C 公司用阿媽mothercom 嘅所謂增資攞翻嚟嘅錢，就再借俾呢個 D 公司。咁呢種情況咧係冇涉及到向一啲嘅 external 嘅 banker 借啲錢翻嚟嘅咧，咁基本上呢個操作咧都會視之為一個叫做 simple loan money 嘅，係啦，又可以用嗰個叫做 credit test。咁第三種情況咧，咁叫做先借後貸啊，咁即係例如就話，如果個E喺mothercom 度攞筆錢翻嚟，咁個 mothercom 原來係喺bank 裏邊攞貸款呢筆錢翻嚟嘅，俾咗無痛叫做無償地係啦，唔使收利息咁俾咗個 E 公司。咁E 公司咧就將呢筆嘅錢就要收利息咁借俾 F 公司係啦，咁即係話E就無償地無痛地唔使俾任何代價，就喺阿媽度攞咗筆資金翻嚟，而嗰筆資金係 from external 個 banker 借翻嚟嘅 ，and then 佢再借俾 F 呢間咁嘅公司收利息嘅，咁呢筆嘅利息收入這種情況咧就係 subject to 呢個operation test 啦，就唔係 subject to 呢個 credit test 啦。OK， 咁但 anyway 啦，呢啲情況咧。即係話無論用邊個 test 都好啦，頭先就個 credit test 啦，呢啲情況都係利息收入係 subject to Hong Kong test 嘅嗰個利息收入。咁好啦，第二種就概括性啲啦。咁如果你唔符合頭先嗰所謂3大要項，用唔到個 credit test 咧，就跌咗落去嗰個 operation test 啦。咁 operation test 咧就簡短啲，咁即係話任何情況啦。咁唔屬於頭先個 credit test 咧，就會跌咗落去 operation test 啦。咁其實 operation test 咧就可以簡單而言就話稅局都會冇一個或者2、3個特定嘅標準就去評論個情況係咪需要交稅嘅。咁講得 operation test 即係意思佢會睇晒個所謂嘅 totality of fact， 所有嘅情況都會睇。咁例如啦相關嘅營業喺邊度發生例如個談判啦，你嗰個 loan 嘅談判啦negotiate 啦喺邊度 conclude 啦個 contract 邊度 conclude 啦，喺邊度簽啦，即係所有同營運有關嘅元素都會被考慮。咁考慮完之後，覺得你嗰個 operation 其實都喺香港發生嘅，咁你嗰個利息收入就會 subject to Hong Kong tax 啦。咁好啦，咁好似講到所有利息收入都subject到 Hong Kong tax 咁係嘛？某程度上簡單而言都可以話係嘅嚇。咁但係有咩情況之下嘅利息收入係唔需要 subject to Hong Kong tax 咧？咁可以話有2大類嘅。咁今次個 YouTube 就唔係好詳細講，但係都會 briefly 講講啦。咁第一種情況就係話 offshore。如果你個情況係頭先所講嘅例子，所有情況都喺 offshore 不在香港發生嘅，咁簡單而言咪 claim offshore 咯，係咪？咁但係少年你實在太年輕啦，咁因為咧呢種情況
喺2023年，自從有咗 FSIE Foreign Source Income 呢個咁嘅 regime 之後咧，情況就起咗變化啦。咁即係話就算嗰樣嘢喺 offshore 發生，都唔一定係唔使交稅嘅嚇。咁當然，如果係 foreign source 又符合到 FSIE 嘅一啲 exemption， 咁就唔需要交稅。咁點先為之符合咧？咁啊簡單而咧就要過一啲所謂嘅嗰個叫做即係經濟實體要求啊嚇。咁經濟實體要求你符合到嘅話，咁你咪透過 FSIE 嘅 exemption， 你咪唔使交香港稅咯。Otherwise 咧，其實都要交稅嘅。咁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就分享到咁多先。咁我希望下條視頻咧都會同大家詳細少少講 FSIE， 因為呢個 FSIE 咧亦都係俾啲客就問得太多，問到就我都有啲煩啦，真係想拍低佢之後咧就叫佢直接自己睇片就算啦，唔口述同佢解釋啦。OK， 好，多謝大家收睇，好 ，thank you，拜拜。